單案咧已經交咗俾總區接手噶，鑑證亦都喺現場揾過晒，又冇發現遺書。咁照咁睇咧，達伽馬似乎係畏罪自殺喎。究竟係咪真係自殺，定係變咗氣盡？總之而家佢一死，條線就斷咗，冇嘢跟，就唔知道佢後面仲有其他人。要幫石志陽翻案，就難上加難。喂，好啊，唔該晒。達伽馬嘅心腹走咗去自首，佢話想做污點證人喎。鄭亞根，你自己警察，我就唔同你講啲咩污點證人嗰啲條件啦。你自己講，你幫達伽馬做過啲咩犯法嘅嘢？達伽馬就係當年虎岩木棚居縱火案嘅主謀。佢發現咗石志陽暗中翻查舊檔案，指使我去安排，幫佢鏟除後患。那根呢已經轉咗做污點證人，佢亦供出咗殺石志陽真兇嘅匿藏位置。你哋即刻出發去拉人。Action！喂啊，冇玩住啊，翻房先。我喺房住啊，我喺房。OK，好。你有做嘢？翻房。來幫手！收地達標，舊城區土地發展終於開鑼。我多謝兩位，梗係咁鼎力嘅支持啊！多謝多謝。喂嗱，多謝唔好得把口啊！最緊要第日咧分翻1個半個賭牌俾我，肥貓換筷子喎！如果唔係我，
要合法收地，你哋都咪使旨意啦。如果冇人黏住法官個仔做 friend， 淨係揸住張紙有鬼用啊！嗱，總之兩位都係功臣，第時有啲咩利益，咪大家分咯嚇。總之我嗰份係搞掂啦，剩低啲手尾就要睇下烈少你咯。啊！聽講法官個仔會提前放監喎。監啊，始終都要放嘅，你咪當俾啲甜頭佢咯。收地成功，正式施工，我啊功德圓滿噶啦。到時你哋想點，我唔理得咁多啦。啊！嚟喂，趁熱食。好，唔該唔該。試下先。一位，點解你好似越嚟越瘦咁嘅？都係差唔多啫。有冇睇書啊？你好快翻咗嚟噶咯喎！婆婆講咗啦，要買好多嘢俾你食，要嘈肥翻你。阿爸，其實我唔提前出去都可以㗎。你話咩啊？都係幾個月啫，我頂到。你意思啊？我以前咧見你喺法庭審案，着住個法官袍，好型。唔知以後仲有冇機會見到咧？點會見到嘅？我好快會帶你翻屋企，忍耐多陣好冇？舊嘅唔去，新嘅唔嚟。社會係不斷咁進步嘅，所以舊城區嘅未來只會發展得更加好。講得好，莊老闆，説話就唔係咁講啦。雖然發展係大勢所趨，但係舊嘅嘢都有佢嘅歷史價值。我代表舊城區嘅居民，希望你哋可以保留大王廟。冇可能喎！喺我哋嘅規劃入面，嗰一帶嘅建築全部都要夷為平地。我覺得保留大王廟完全有可能。我叫周樂文，係陳叔公委託嘅律師。我已經代表舊城區以程序公義向法院申請咗禁制令。係啊，之前我係的確對大家唔住，保護唔到我哋嘅家園，但係而家收地嘅樹有少少轉機，我亦希望大家可以繼續支持我。支持！咁即係點啊？程序公義係要涉及到公眾利益先至可以引用，非常遺憾，居然俾佢哋揾到上訴嘅理據。姓周呢個律師好似以前係你學生，係徒弟挑戰師傅打擂台，俾我都會咁做啊！贏咗就係人都識我，輸咗都係輸俾師傅啫。咁你呢個師傅有幾多成把握贏啊？你放心啦，佢哋都冇新證據，上訴都係只係個流程嚟啫，你唔使咁擔心。咁幾時再重審？而家緊急叫停，發展商嗰邊損失唔少。我估計大概個零禮拜。放心啦，近排我心情好，判案都順啲。心情好？我仔提早放翻出嚟啊嘛，你唔記得咩？我記得。咁單案贏咗，你個仔係重獲自由，咁咪雙喜臨門咯。冇錯。知你冇胃口，食啖粥。我而家冇咁辛苦啦，阿爸，我喺入邊有幫我哋揾毒啊。你咩話？
馬三寶表弟，我唔幫佢，佢會俾人打死。我已經害死佢阿哥啦。阿仔，有時啲嘢過去咗咧，就由佢過去，我哋要往前看。佢哋會放過我哋咩？我需要佢哋放過咩？食嘢啦！或者見死佢點啊？有冇回應啊？不如好似虎岩木棚區咁樣，一把火燒晒佢，等我哋將功補過。都係等回覆啦。等咗幾日都冇回覆啊！有咗決定，佢哋會通知我哋嘅。啊，係啦，有2位善款嘉賓想同你影張合照。冇時間應酬佢，等差唔多開始先。我出返去先。黃蕭議員今朝出席興建老人院慈善拍賣活動嘅時候，突然心臟病發，搶救無效，不幸離世。我哋會為佢舉辦追悼會，悼念佢一生為人民服務嘅精神。委員，佢冇咗呼吸啊！叫乜啫？委員。我好似喺監獄見過佢喎。早晨啊，巡官，今日係假期，唔阻你上庭。咁就麻煩你跟我哋翻去協助調查韓江嘅命案。你哋揾我協助調查，我都同你哋分析下邏輯。首先，姑勿論啡叔記唔記得都好，就算案發嗰一刻我唔喺佢嗰度，亦唔代表我喺案發現場。第二，你嗰幅拼圖只係見到一對眼，似唔似我見仁見智啦，都好抽象。第三，醫院係一個公眾嘅地方，點解我嘅出現會造成你哋嘅懷疑？因為醫院冇你睇病嘅記錄咯。我原本想去睇醫生嘅，最後冇睇到。但係你而家講緊係連續3日喺同一間醫院出現。你都識講啦，醫院係公眾地方嚟噶嘛。你平時都好少戴帽噶，做咩？真有事啊？做咩啊？戴帽有問題咩？冇錯，我喺身體上係有少少男人嘅毛病。我去咗3日醫院，但係最後我都覺得，就算醫生問我，我始終都覺得尷尬，所以最後冇睇到，我只係買咗啲成藥食就算。點啊？幫唔幫到你哋啊？不過你哋要記住，舉證嘅責任仍然喺你哋身上。之前你個仔秦一偉喺醫院都出現過，係因為佢揸車撞到韓江。而家你又喺醫院出現，係因為韓江仲未死？我個仔所犯嘅錯誤已經承擔咗責任。你哋懷疑我乜都得，但係首先要講證據。我想提醒你，呢一單 case 入面，仲有一個死得好無辜嘅靚仔，叫做馬山寶。佢比你個仔仲細1年。同我冇關嘅嘢，你唔使同我講。問完未？再講埋俾我。本席認為本案存在住3個重大疑點。第一，包裹唔係被告人親自簽收；第二，毒品亦都唔係喺被告屋企揾到，否則毒品包裝上
唔會殘留咁多草碎同埋泥土。第三，被告根本唔知道毒品嘅價值，而喺佢嘅銀行戶口亦睇唔到大額嘅存款。至於被告點解去承認一啲佢自己冇做過嘅嘢，好明顯大家睇到，無論佢嘅智商同佢嘅學歷都在大家之下，但佢有最可貴嘅本質，就係誠實。法官大人，我都係根據警方嘅證據同埋認罪嘅口供先提出起訴嘅。法官大人，我一開始接到單 case 嘅時候，收到嘅指令就要幫當事人認罪同埋求情。鑑於起訴嘅內容與事實不符，亦基於合理嘅疑點利益歸於被告，本席宣判被告黃約無罪，當庭釋放。多謝，多謝，多謝，沙展，咩事？法官大人，差齡幾耐？13年啦。我想你翻去諗下，當日你着住套制服畢業嘅時候所作出嘅誓言，唔會因為時間耐咗就忘記咗初衷。師傅，羅文，頭先真係太過分啦！控辯雙方都咁唔負責任嘅。你話嗰份認罪書係點樣簽落嚟啊？你話咧？仲使講？咁梗係記住你律師身份，咩都要講證據。唔好意思啊，巡官，你哋暫時唔可以翻 office 做。發生咩事啊？啱啱喺你 office 發現可疑物品，懷疑係炸彈，拆彈專家做緊嘢。咁辛苦晒你哋，你一啲都唔意外。咁我坐得法官呢個位，判咗咁多人坐監，幾多人想我死，我都計唔到噶啦。流料啊！夠膽恐嚇法官嘅，睇嚟只係得一個人，而且仲未第一次添。備受社會關注嘅韓灰龍嚴重傷人意圖謀殺案件即將開審。韓灰龍乃韓氏集團創始人，20年前佢參與虎岩木棚區災後重建工程，之後喺該區經營地產同賭廳生意而發跡。曾有傳言稱韓灰龍幕後操縱犯罪集團，喺合法嘅賭廳業務背後賺取非法利益，並參與高利貸、勒索保護費及販毒等犯罪活動。韓灰龍更被懷疑策劃多宗襲擊政府公職人員嘅嚴重案件，但最後都因各種原因而脫罪。今日佢再次因犯下刑事罪行而被起訴。案件係由以干政不阿見稱嘅法官秦月主審。鑑於韓灰龍呢次被捕嘅第二日，原本負責本案嘅外籍檢控官同佢太太被殺手襲擊受傷，所以巡官自從開始審理韓灰龍案件之後，一直都喺警方嘅嚴密保護之下，直至今日開庭先公開露面。嚟啦！幾個啊？春殺事件係咪真係同韓灰龍有關？
Madam，他嘅安全到達法院後門 over。韓灰龍一案到底能否入罪？豪港嘅法治同秩序又能否得以捍衛？我哋拭目以待。被告韓灰龍以嚴重傷人及意圖謀殺罪進行起訴。開庭。雖然冇確實證據，但我懷疑係韓灰龍做。喂，師傅，你諗下，你判咗佢12年喎，黑社會又大喎，仲唔俾啲顏色嚟睇啊？先唔好講韓灰龍啦，佢黑白分明，一眼睇晒。有啲人你睇唔到佢嗰陣，都唔知佢係咩嚟。一係就同佢同流合污，一係俾佢食咗都唔知。呢啲黑課堂教唔到你噶，你而家褪軚都仲得嘅。點解我要褪啊？實現社會正義係律師要做噶嘛。專心啲揸車。好，唔該晒。啊，係啊，師傅，我打聽到係邊個同你競爭法院院長嗰位啦。是但啦，邊個都好。係嗰個龍官啊。不過咧，佢真係好蠱惑噶。有一次我去聽審，見到佢引用司法程序錯誤帶走個檢控，仲撤銷埋對被告控罪添啊。其實我參選都係唔想啲妥協文化影響咗法治精神嘅。法院院長呢個位對品格有更高標準嘅要求，我相信冇人可以揮得贏我哋最正直不阿嘅秦豫法官。小心啲啊！師傅，拜拜。拜拜。老公啊，揾到啦！
咦？一維，你唔係話今日校際籃球比賽要翻去做啦啦隊嘅咩？唔想去。咁你肚餓未啊？唔肚餓。原來你咁大個仔，啲衫仲周圍劈。點解啲鞋有血嘅？你整親啊？整親邊度啊？唔係我啲血。咁邊個㗎？講俾我聽，究竟發生咩事啊？我好掛住阿媽，所以今朝叫你冇揸車返工，我揸你架車就。你新牌仔嚟嘅喎，你就咁揸咗我架車出去啊？唔係講好咗我同你補個鐘先嘅咩？喂，你撞到人啊？嗰啲血個傷者㗎？我見唔到架電單車啊！我嗰陣時喺最左手邊嗰條慢線，咁我啲注意力咪全部擺喺右邊，我冇諗到架電單車突然間喺左邊爬頭上嚟。即係你撞到個電單車，跟住點啊？我跟住落車睇，跟住點啊？我好驚啊！跟住我哮喘發作。我問你跟住撞到嗰個傷者，佢點啊？唔知啊。佢有冇企翻起身？我唔知啊。係咪死咗啊？佢嗰陣時仲識喐，後尾點我唔知。對唔住啊，完全係意外啦。即係你喺街上邊撞到個電單車，然後你冇理佢，等咗喺街度，跟住你自己走咗啊？我同你去自首，你大個仔噶啦，要對自己做過嘅嘢承擔責任。嚟，唔好啊！我報警。OK， 你聽我講先。如果而家你肯去自首，因為你係新牌仔，你有哮喘，同埋你屋企最近有事發生。你係話阿媽嘅事啊？呢個係一個好好嘅理由，加上你冇案底。法官會可能輕判。如果你等差人上門拉你嘅話，你連呢個機會都冇埋。咁我係咪要坐監啊？咁就要視乎睇你撞到嗰人而家生定死。你唔好問呢啲嘢得嘛？你係法官咩？法官係咪大晒啊？法官係咪撞死人都得啊？而家你 hit and run 啊！我哋去自首。記住，陣間唔好多嘴，但你要講事實。人哋冇問嘅，你就唔好自己作答。你就話。當時你揸下車，突然哮喘發作，你好驚、好緊張，唞唔到氣，所以先發生呢單交通意外。後邊嘅嘢，我再幫你諗。咁我要坐幾耐啊？暫時唔好講呢嘢住，好冇？唔使怕嘅仔，喺法理上雖然係有錯，但係情有可原。我想去同佢哋講聲先，你喺車度等我，冷靜下自己啊，唔使怕。
巡官又嚟揾 Madam 嘛？係。佢喺2樓。咩啊？大單嘢，揸完單車個傷者身份確認咗啦，韓輝龍個大仔韓江，搶救緊，你知夠唔夠到？即刻封鎖消息，唔好俾傳媒知道傷者就係韓江，拖得幾耐得幾耐。仲有揾人及實韓輝龍，肯定好快，有人同佢通風報信。Yes, ma'am。喂，係啊喂，即刻揸架車離開差館，喺出邊等我。吓？盡量唔好俾人發現你。巡官，你揾我啊？轉頭打緊俾你。喂，因為原本我去接佢嘅，點知頭先我喺屋企出嚟嘅時候，發覺架車唔見咗。架車唔見咗？俾人偷咗？如果你忙嘅，其實又唔係咩大不了，我聽日接嚟揾你都得嘅。係有啲事發生咗，不過我哋處理緊㗎啦。但係你一個法官俾人偷咗架車，係咪發生咗啲咩事啊？我諗可能都係啲普通偷車案嚟啫，冇咁複雜嘅。係你巡官嘅事，無論大與小，我都會親自負責。有冇辦公室啊？嚟。呢度唔停得車喎，警車專用位嚟喎。我啱啱先攞到車牌，你俾少少時間我 ，sorry。新牌仔唔貼 P 嘅，架車你自己揸過嚟嘅。我阿爸揸過嚟。佢而家入邊。咁今日係咩情況底下唔見咗架車㗎？大概早上10點鐘到，我出門口。咁架車都仲喺度嘅，但係當我下晝翻嚟，架車就唔見咗。咁點解今日冇揸車翻工嘅？我因為架車舊期驗車，咁所以我咪冇揸咯。翻嚟嗰陣都係阿周樂文車我翻嚟嘅。就係今日喺法院咧，你見到我喺我身邊嗰個。係啊，懷疑爆炸案。今日幾單大壇嘢，搞到我頭都暈埋。係啊，咩事啊？喂，阻佢條路，你坐我隔離，我幫你褪架車。記得同你爸爸講聲，新牌仔一定要貼 P， 如果唔係你自己一個唔可以開車嘅，明唔明白？交通意外 ，hit and run， 肇事不顧而去。嚴唔嚴重啊？俾人撞到嗰個係韓輝龍個仔韓江。韓輝龍個仔韓江。自從韓輝龍入咗獄之後，舊城邦嘅戚長榮就蠢蠢欲動，但係佢冇諗過韓輝龍個仔韓江比佢老豆仲狠，所以佢一啲油水都撈唔到。今次呢單嘢諗嘅係韓江，背後邊個最有動機？大家一目了然啦。如果兩個幫派真係劈起上嚟，又唔知死得幾多人多。咁個傷者而家嚴唔嚴重？秦大法官話唔定呢單嘢遲早都係你審噶啦，遲啲你咪知咯。
叫你揸出差館嘅咩？點解你仲喺度嘅？頭先架車無啦啦死火，跟住有警察話我阻咗前面架車，但我又撻唔着，佢就將我架車泊埋喺度啦。同埋佢話我冇貼 P 牌，跟住抄咗我牌。邊個啊？頭先喺你隔離經過嗰個。張生，幫我望下架車，有啲壞壞地啊！唔知係咪琴日揸咗出去棘到咩嘢？貪唔貪着架車？你幾時貪着啊？哇！有冇開個車頭頭睇過啊？我哋唔係要自首咩？而家自首都冇用，佢哋撞到嗰個係韓灰龍嘅大仔韓江，嚴重傷人，意圖謀殺。我判咗韓灰龍12年。如果俾佢知道你撞到佢個仔，你入到監都唔使行翻出嚟嘅。再唔係就攞你嚟折磨我。龍哥，咩事？有個壞消息啊！講，有個大仔韓江俾車撞到，而家醫院搶救緊。生定死？情況危殆啊！但已經揾咗最好嘅醫生。我同你講生定死啊！要等佢做完手術先知啊！邊個做？暫時未知啊！條友現場閃咗。可以見我仔？阿龍哥，呢個恐怕有啲難搞喎。你知㗎，要。我一定要見我仔，生要見人，死要見屍。你唔話得事啊嘛？揾個話得事嘅人，去！今朝大概10點鐘左右，你如常搭巴士返學，但係突然間你發覺你哮喘發作，於是你喺公園嗰個站落咗車。你唞咗一陣之後，發覺冇好轉，於是你冇再返學，你返咗屋企。你返到屋企嘅時候，大概12點鐘左右，發覺架車已經唔喺度。你以為我揸咗，所以冇懷疑。其實係因為架車未攞去驗車，我嗌咗法院嘅車嚟接我。直到下晝我返嚟嘅時候，先發覺架車唔見咗。記住我講嘅每一句說話。一定得嘅。陣間我出咗門口之後，唔好同任何人接觸，知唔知啊？
邊個？威啊，我啊，秦宇啊。我冇諗過係你，係咁嘅。最近就有批私煙，原來浸過水，錢我賠晒㗎啦。我驚班友仲嚟煩住我，所以保護下自己啫。你揾我有事啊？係啊，我有啲嘢想你幫手，唔知你可唔可以盡快幫我處理咗架車？盡快處理佢，係我理解嗰一種。自從判咗韓灰龍之後，總係有啲麻煩。架車係邊個㗎？因為有啲嘢我唔方便出面，所以先揾你幫手，得唔得？好，我幫你搞掂佢。隨管揾我傾幾句，冇嘢嘅。入屋傾啊！周圍都係戚長榮嘅人，好礙眼。食咗飯未啊？叫阿寶過嚟揾我啊！我有啲嘢想佢幫我手。阿威成日話咧，佢有個小學同學係做法官嘅。咁當年阿威佢喺警隊入邊俾人插贓嫁禍，好彩有秦官你去幫佢主持公道，還佢一個清白。所以真係好感激你救咗佢。其實當年單案係因為證據不足啫。我都講咗㗎啦，佢唔係因為我哋同學仔先係幫我嘅，佢係唔想拆從官從不枉判嘅金漆招牌。邊有人咁樣講嘢嘅啫？雖然阿威佢最終都係被警隊隔扯，出面黑白兩道又針對佢，好難揾食。不過點都好啦，我好感恩我哋可以一家人齊齊整整。一家人齊齊整整係好重要㗎。媽咪瞓覺啦！哦，好啦好啦好啦，我哋瞓覺啦。咁好啦，你哋慢慢傾。哦，瞓覺。早啲瞓啦嚇。阿寶嚟咗啦，車匙。搞。阿媽有冇餓你啊？呢排咁高錢仔。阿姨阿生未交學費，最細嗰個又要買奶粉，錢永遠都唔會夠嘅。攞去。啱，唔住揾到我。我提你唔少㗎啦嚇，你唔好成日黐住戚長榮班僆啊！邊個打邊個唔緊要啦，揾到錢咪得。衰一次就一世㗎啦，你要揾錢就揾我，今晚有我睇住你啊嘛。搞咩啊？你幫我劏咗呢架車，咪當賺咗呢筆錢咯。咁咋？醉咗啦。是啦。架車要劏，就係唔想有手尾，亦都唔想有人知。得啦，表哥你點話點好？喂，得唔得㗎？
搞我成日食啲嘢先啦。阿爸知道咗未啊？羅強佢都通知龍哥。我話係我都食啲啦。阿爸坐緊監，屋企啲生意全靠阿哥打食㗎，結果就搞單咁嘅嘢。阿爸佢一定頭痛㗎啦，換轉出事嗰個係我，可能仲簡單啲。傻嘅你，你兩個都係龍哥個仔，邊個有事佢都唔想㗎。林姨，葉少，江少點啊？做咗手術，但情況唔係好樂觀。阿爸點講？龍爺話將豪港反轉，都要刮到條友出嚟。警方亦拒絕透露更多有關嘅信息，只係表示案件仍然喺調查之中。有最新嘅情況，晚間新聞會繼續報導。耀偉，阿爸，我等緊你返嚟。放心，我處理好。爸，我唔想連累你，我會承擔返。瞓係瞓，瞓醒聽朝就冇事啦。就喺呢度。喂，早晨，全官，冇嘈醒你啊嘛？唔緊要，請講。你架新車已經揾翻啦。陣間我要去差館。啊？點解啊？我哋架車俾人揾翻。揾翻？你將架車揸去邊啊？總言之，我哋唔見咗架車，報咗警之後，而家揾翻啦。我去差館度領翻架車翻嚟，呢都係屬於正常程序，唔使擔心。佢哋揾到架車，咪知道係我咯。佢哋只係揾到架車，冇話架車撞到人。成日你做差，我車你翻學。照平時咁得㗎啦，唔使驚。你食住先，我再嚟翻。賴嘢啦！架車俾差佬扣咗。我知，差館通知我。佢哋點解要揾你啊？
架車係你㗎？佢哋點解要扣起我嘅車？尋晚幫我哋揸走車嗰個僆仔，佢叫馬山寶，係我表妹個仔嚟。今朝啲差佬晨咁早就揾佢阿媽。咁啲差人做咩要扣起我嘅車啫？你點解要當咗架車啊？點解架車會係失車？喂呀，你唔好問我點解啦，我揾得你幫手，架車背後梗係有啲問題㗎啦。你話俾我聽先，佢哋點解要扣住我嘅車啊？唉，唔知阿寶係當客定係行衰運？佢撞啱戚長榮同韓灰龍兩班僆喺度開拖劈友，架車咧前後都俾啲差佬夾住，咁咪斷正。而家啲差佬咧要坐喺偷車同埋無牌駕駛。咁你覺得而家應該要點樣處理先啱？仲可以點啊？梗係保佢出嚟再算啦。佢同戚長榮有冇關係㗎？佢有冇前科？住得舊城區，同戚長榮唔多唔少都扯上啲罅啦。阿寶佢雖然係古惑仔，但係打家劫舍嘅嘢佢唔會做嘅。佢係個好仔嚟嘅，點都要想辦法保佢出嚟。我揾個律師俾佢。佢而家咁嘅環境，咪應該要揾法援咩？周樂文律師，以前係我啲學生嚟，佢會搞得掂。佢收幾多錢㗎？你好，周樂文律師事務所。喂，樂文啊，師傅，揾我做司機啊？我橫掂得閒，呢度水靜河飛啊。唔係，我想介紹個 client 俾你啫嘛。真嘅？係啊，尋晚發生嘅一單涉嫌偷車被捕，將會有個曹先生揾你嘅。曹先生？係，曹威儀，我俾咗你電話佢噶啦。師傅啊，我第一次自己接 case， 如果有啲咩問題，你會幫我噶嗬 ？OK， 當然啦，如果你有咩問題，你隨時揾我。師傅，拜拜。OK 啦，你再打電話同佢傾下。仲有，你最緊要通知你表姨甥，律師未到之前咩都冇講。呢啲你識噶啦，係咪？我知噶啦，咁我走先。巡官直接去法院，車我仔翻學校，跟住送我去東區警署啊！能夠為偶像服務係應該。小心揸車。知道。琴日先發生咗一單嚴重車禍，路面安全係要注意嘅。啱新聞先至喺度播緊啫嘛。警方對肇事逃逸案嘅調查，據聞已經有突破性嘅進展，但目前仍然未有相關消息透露，傷者仍然危殆。撞到人不顧而去，都唔知啲咩人啊，先至可以做啲咁陰質嘅事，唔怕俾雷劈嘅咩？停車！嚇！阿爸，呢度有巴士站，我想搭巴士。停一停車。冇事啊嘛？直接去差館。知道。先買個收音機。尋晚單嘢點睇啊？咁啊，爭女、爭話事、爭地盤呢啲，對於社團嚟講，不嬲都係家常便飯嚟嘅啫。我諗大 Sir 關心嘅應該係韓江 hit and run 單嘢啦，係嘛？咁情報科總督察阿石 Sir 有咩睇法啊？嗱，韓灰龍而家係入咗去踎啊，戚長榮肯定想借呢個機會做大嘅。咁但係韓灰龍稱霸咗咁多年，戚長榮而家想喐佢都唔係咁容易嘅，而且會好麻煩。而上邊講求嘅兩個字嘅啫，穩定。咁冇嘅，咪先俾啲甜豆啊韓灰龍先，放佢出去睇我個仔，等佢下下火，係嘛？之後啲嘢慢慢傾啦。至於開拖劈友嗰啲小事嚟嘅啫，咪當幫庫房慳翻啲伙食咯。
但係韓哥覺得 hit and run 就真係要再跟下。報告大上，尋晚2個黑幫持械勾鬥，多人受傷，而且仲涉及刑事毀壞。咁至於係咪同韓江嘅車禍有特別嘅關係，依家仲喺度調查當中。唔使審啦，全部放人。放人？我哋尋晚查咗。呢個係命令，唔識聽人話。出去嗰陣，閂門喺酒店，係咪啊？喂 ，OK 喎，佢頭段同後段。Yes sir。巡官你真係好彩啊！啲人成日都話喺東區報失10架車，一架都揾唔翻。你呢架1晚就揾得翻。嚟你睇下，我哋揾到架車嘅時候咧，車頭燈同埋車門係有損毀嘅。如果報失之前係冇嘅話咧，就要 mark 翻低。報失之前冇嘅。咁你簽個名。例行公事嚟嘅啫。我哋揾到個僆仔㗎啦，冇牌揸大膽車，唔撞散你架車已經算偷笑。咁我可以攞翻架車未？得㗎啦。有冇帶車匙你？想唔想幫你 call 拖車？我有。啊，巡官啊，同你競爭法院院長嘅係咪盧偉德法官啊？好似係。如果之後有咩幫手嘅話，隨時出聲。法院聖地，我哋都唔希望俾一粒老鼠屎搞臭。我盡力㗎，不過都係有能者居之啫。唔該晒，拜拜。巡官。攞翻架車之後，記得去驗車同埋換翻盞車頭燈，安全第一。唔該。做咩事啊？放鬆，跟住有節奏呼吸。好啲未啊？你琴日做乜唔嚟睇比賽啊？行啦。教練。我唔記得帶 notes， 我走先。咁你可以想像到啦，唔該你喺度，出面幾亂，係咪？咁無謂牽一髮動全身啊嘛。揾下杯啡先啦，龍哥，俾啲時間我。咪你想嘅咪放你幾日假出去睇個仔先咯。班細嘅咪翻屋企唞下先咯，唔好搞到損手爛腳啊！乜嘢都未肯定，好嘥嘅。胡 Sir 啊，上頭有咩指示啊？將尋日拉翻嚟嘅人，無論係戚長明定係韓灰龍嘅人，全部放走晒。咩話？拉咗3000人翻嚟，又傷人又刑毀，仲爆咗幾個之前唔知嘅白粉豆，你而家要我放人？你有見過飲咖啡咩嚇？胡 Sir， 你唔好學人同我遊花園啦。係飲咖啡嗰啲人決定㗎，佢哋話以和為貴，唔想節外生枝。
唔好意思喎，石 Sir，我哋東區警署嗰啲咖啡冇總部嗰啲咁好飲嘅。同大 Sir 傾得咁開心，過嚟做咩啫？韓灰龍個仔係人，死喺佢手上嘅就唔係人。你竟然同情佢同佢做交易？哇！咁你咁講啊，韓江咪仲抵死？咁唔通你又唔拉撞佢嗰個兇手啊？我知你實嬲啊，喂，但係講好咗噶嘛，唔可以因為公事傷感情噶嘛，係咪啊？嗱，不過話分兩頭啊，如果你哋重案組咧需要我哋情報科幫下手嘅話咧，我係絕對唔介意貢獻一下我嘅私人感情嘅。咁我想請問，你咁樣係公私不分啦，定係公私分明咧？我咁講咧，意思即係話，只要係咩擔當你，咩都得。老地方見。巡官，仲有半個鐘開庭噶啦。仲有啊，我想講，審官佢嚟咗。我退咗休噶啦，唔再係法官，我而家係以巡官外母嘅身份坐喺度。點解你唔通知我一聲，自己走咗上嚟嘅？咁即係我錯咗啦吓，我使唔使第日嚟過？冇事啦。啊，咁我翻出去先。做啊，揾我有事啊？架車俾人偷咗，點解唔話俾我聽啊？架車係俾人偷咗，但係而家揾翻啦，費事驚動你啊嘛。架車係我個名登記嘅喎，家陣要運輸處通知我，我先知。Sorry。我唔想咩嘢都係事後先知啊！你唔好忘記，蘭蘭嘅死，你仲未俾一個交代我。喺我上庭之前，我哋唔好談論呢個問題好唔好啊？我淨係擔心啊，維維啫，你個工作又咁忙，架車俾人偷咗，邊個夠膽偷一個法官嘅車啊？維維佢 OK 啊，架車都揾翻啦。我真係趕時間，我哋再傾好嘛？Madam， 問唔到啲咩？嗰條僆仔死都唔肯講掂。舊城區人嚟嘅，有底，偷過車，似係戚長明啲人啊。我係諗極都諗唔明，通街都係車可以偷，點解要偷到去巡官屋企啫？繼續問咯。喂，同埋我律師嚟咗喎，等咗幾個鐘㗎啦，你想我拖下佢？疑犯見律師係佢權利嚟㗎嘛，俾佢見咯。好啊。Madam， 現場報告有發現，鑑證組喺出事嘅電單車上面揾到唔屬於佢嘅漆油痕跡，估計係兩架車猛烈碰撞嗰陣留低。咁佢哋可唔可以透過呢啲漆油痕跡去揾出係一架咩車？只係分辨到係歐洲車或者日本車，不過喺現場執到嘅車頭燈碎片，鑑證組話好有可能係日本車，但仍然需要揾翻撞電單車嗰架車取證化驗，先至可以確認。你係話日本車，再加上有碰撞痕跡，同埋現場揾到車頭燈碎片。Yes, madam。有警察嚟咗學校，我走咗啊！係，喂，你好，係，我係後生家長嚟嘅。
我見到學校有警察喎，知發生咩事咧？哦，失事報警。好，唔該晒。係。巡官，唐某晚嚟咗。唐某晚咩事啊？巡官，請問你嘅車而家喺邊？醫生話阿哥嘅情況暫時穩定，但傷勢都好嚴重下。最關鍵係睇阿哥醒唔醒得返啫。我韓輝龍個仔冇咁容易冧，佢一定好得返。阿爸，我覺得阿哥呢單嘢應該唔係意外。你而家要小心睇住你阿哥，其他嘢你都唔好理。最緊要唔好輕舉妄動。一定係職場佢哋做㗎，所以先至咁將阿哥似條嘢咁劈喺路邊啊！除咗佢哋，冇人夠膽咁做㗎。你做翻自己中意做嘅嘢。將來我呢個位係你阿哥坐嘅，你好多嘢你都唔知嘅。你醒翻之後，自然知道自己點樣做。阿爸，我唔係想插手啲乜嘢，我只係想話你知，佢唔係淨係你個仔嚟㗎，佢都係我阿哥啊！我去嗰度睇過啦，有可能係撞我哥嘅人落低嘅。交俾林姨，佢知道點樣做。你俾啲差佬去做翻佢應該要做嘅嘢。我唔信佢哋啊！我叫你點做就點做啊！你知唔知點解？我盡量唔俾你插手，係以防萬一啊！我有2個仔。我都要留有口嚼㗎。你真係以為姓秦嗰個法官就可以定我罪，等我坐監？後講好多嘢，唔係你諗得咁簡單嘅。車頭燈換咗，但係啲刮痕仲未搞掂。係。因為呢啲刮痕咧就要等低嘅車房先做到嘅。我見佢唔影響揸車，咪諗住假日先拎去。喺邊度整㗎？邊間車房我唔係好清楚，因為係法院個司機安排。喂，即刻去法院指定嘅車房。啱啱有一架香檳金嘅雅閣喺佢哋嗰度換咗間車頭燈。將所有嘅零件同埋碎片全部同我拎晒翻嚟。好。係咪有啲嘢我需要知道嘅？巡官，我哋而家懷疑撞到韓江嗰架車就係你報失嘅呢架車。個疑犯認咗啦咩？冇，佢乜都冇講。但係我哋有足夠嘅證據顯示呢個機會非常之大，所以而家要扣留你架車。俾鑑證科做嘢，取證、化驗、核對，包括車上面嘅刮痕、車頭燈嘅碎片同埋呢啲漆油。麻煩你喺呢度簽個名，將車匙交俾我。鑑證科嗰邊做完嘢就會通知你。需要幾耐到？放心啦，我會同佢打聲招呼，叫佢哋快啲。係長官，頭波班，哇！又相見合璧，呢次又邊個冇你咁好彩啊？巡官咧係我哋法院嘅正義之光嚟嘅，仲有警隊支持，民意又爆晒燈，經做法院院長個聲望亦好高嘅。老管你謙啫。誒，唔阻你哋啦，相見合璧。
秦官啊，仲有一件事想麻煩你。你可以話俾我知係邊個喐手打人，我可以幫你告佢。佢哋係咪恐嚇你要屈你啊？如果你唔出聲，佢哋下次可能會落手更加重。但係如果你夠膽企出嚟，我可以幫你告佢哋過分使用暴力。唔使啦，我唔想惹其他麻煩。你仲有其他麻煩？你而家係咪要我正式接受調查？如果係嘅話，可能都需要有啲法律文件。唔係接受調查，係協助調查，幫我哋翻去認呢個犯啫。今日凌晨時分，韓灰龍同埋戚長榮嘅僆為咗爭地盤大打出手，10幾個傷，3個危殆，呢啲只係佢哋嘅家常便飯。如果俾韓灰龍知道撞到佢個仔嘅係戚長榮嘅人，又唔知要死幾多人。你又可以點？我可以盡快捉到真正撞到韓江嘅兇手，將佢繩之於法，俾韓灰龍一個交代。咁樣係平息呢一場風波最好嘅辦法。如果唔係，呢件事只會沒完沒了。我知道你曾經有偷車同埋偷嘢嘅案底。但係因為未成年，所以輕判。但係呢啲都過咗去啦。你今年18歲，佢哋會以成年人嚟起訴你。或者我可以用其他方法嚟幫你求情，例如你屋企嘅環境。我嚟之前見過你阿媽。佢話佢好擔心你，佢係咁問我，你幾時可以返屋企？你阿媽話你屋企唔可以冇咗你，有3個細佬妹，阿爸又走咗，你係屋企唯一嘅依靠。我需要你話俾我聽，你喺俾警察拉之前發生嘅所有情況，我全部都要清楚知道，咁我先有辦法可以幫到你。我係你嘅代表律師，我嘅職責係保障你嘅權益。你要記住，接受任何問話嘅時候，你都要要求有律師在場，而我就係你嘅律師，明唔明白？秦官，如果你需要我走流程，正式入紙申請，邀請你返去協助調查嘅話，我一樣可以做到。但我同你之間需要搞呢啲官樣文章咩？越早解決呢件事，就少一個無辜嘅人受傷害。秦官，麻煩你一次啊，好嗎？咁樣辦？我希望我個名同我身份唔好曝光。仲有，雖然係我外母做登記車主，但係有咩事你揾我得。佢話晒都係退休法官，我唔想騷擾到佢。完全明白，秦官。我知道今次呢件事牽涉到韓灰龍，你會有啲緊張，但我向你保證，所有嘅信息絕對保密。你陣間幫手望望個犯得㗎啦。哦，我哋而家去緊認人房係嘛？當然啦，嗰間房個犯見唔到你，放心。嗯。江華，你唔好話我行啊！我冇偷車啊！你唔好話我冇偷車，冇啦！行啊！我冇偷車，仆街！你唔好話我啊！你唔好話我啊！
再巡管，跟佢走。唔好意思啊，巡官，冇嚇親你嘛？冇。個犯好似認得你咁喎，你記唔記得喺咩情況底下見過佢？或者你認唔認得你見過佢啊？我記得嗰日我大概10點鐘到出門口，佢當時好似喺屋對面出現過。好，真係好唔好意思，我送你落去。嗱，維維啊，最近咧屋企架車俾人偷咗喎嚇，你知唔知係咩事啊？阿爸同你講咗，佢梗係咩都唔會同我講啦。不過運輸署佢見個車係我名登記噶嘛，咁咪通知我話架車已經揾翻咯。你哋嗰區本來治安不嬲都好好㗎，點解會俾人偷車咧？維啊，你以後有咩事咧，你要同婆婆講啊，知唔知啊？嚇，唔好好似你媽咪咁樣。婆婆你唔好再講啦，我走先啊。維，其實頭先個僆仔，佢塊面點解咁多傷痕嘅？佢拒捕。都只不過係偷車啫，都要咁重手啊？巡官，佢唔係普通嘅僆仔，佢係嚟自舊城區。上個月啫嘛，我有個伙計俾個舊城區嘅人捅咗一刀，而家仲瞓緊喺醫院。揸住架偷翻嚟嘅車，邊個知道佢身上面有刀定係有槍？換著係你，會唔會攞自己條命嚟搞飛？對付犯罪分子，一啲都唔可以手軟。停一停車，唔該。一位，唔好走，差人後邊，差人，唔好走。阿爸，警察揾到嚟學校啦。我問過噶啦，失竊案嚟就同你冇關噶，唔使驚啊。不如俾佢哋拉我啦，咁你都唔使煩。你以為俾人拉咗就冇事啊？韓飛龍會放過你咩？會放過我？嗱，你大個仔噶啦，你係咪想報警先？而家警察就喺後邊，你有嘢講嘅，想同佢講嘅就講，你同佢講啊，嚟啊！秦一偉，咩事激到老豆咁嬲啊？你係咪有嘢想講？冇嘢啊！都咁大個仔啦，有陣時真係唔知佢諗乜噶喎。後生仔係咁噶啦。上車。法官大人，辯方認為我嘅當事人馬山寶嘅行為並唔係偷車，而係揸咗一架唔知道已經報失咗嘅車而被逮捕。並且喺審訊嘅期間，有理由懷疑警方使用過分暴力，所以辯方對指控嘅正當性保持存疑。法官大人，辯方律師之前一直未有對警方嘅調查作出質疑，而家故意提出，明顯係想混淆庭上要討論嘅重點。法官大人，辯方堅持要求取保候審，將我嘅當事人轉移到去一個安全嘅地方。辯方律師，我會駁回你嘅要求，因為本席收到一啲暫時唔可以喺庭上公開嘅信息。唔適宜喺庭上公開。法官大人，有關辯方提出所有嘅疑點，本席認為應該由控方進行為期7日嘅補充偵查，到時重新開庭審訊。呢7日，馬山寶
仍然要喺警署拘留，不得取保候審。咩都唔好講，你唔會有事嘅。點解要拘留佢7日？你又話佢好快可以翻到屋企嘅？陳女士，俾啲時間我，請你相信我。Madam， 巡官架車嘅發現報告。點解唔直接交俾重案組嘅？龍哥信唔過佢哋，咁信得我過㗎？我信你。喂，喂，巡官，唔好意思啊，又搞到你。哦，譚伯伯，請講。我要通知你一聲，你架車需要被暫時扣押，因為發現報告出咗，證實咗你架車就係撞到韓江嗰架車。好，我會全力協助調查。